呢度係抹大拉，瑪利亞嘅故鄉，位於加利利海西岸，係第1世紀嘅村莊，亦都係令人心激動嘅考古之一。呢度叫 Migdal， 希伯來話係塔。燈塔係為漁民提供出入呢一個繁華商業港口嘅服務。耶穌時代，抹大拉地區係人口稠密嘅小鎮，擁有數百艘商業嘅漁船隊。喺附近發掘出耶穌時期嘅古船，係埋喺湖底嘅泥入邊嘅。唔通呢個係彼得嘅船？耶穌用嚟教導眾人嘅？又或者係猶太歷史學家約瑟夫所講嘅，喺猶太叛軍嘅海上邊攻擊失敗之後，被羅馬人摧毀嘅其中一艘。聖經提到抹大拉瑪利亞曾經係住喺呢條村嘅。當耶穌到訪呢一座猶太會堂嘅時候，佢就遇到耶穌。呢一座係唯一猶太嘅會堂，亦都係第2聖殿時期起嘅。由於冇俾人破壞過，根基上亦都冇任何教堂或者清真寺，好可能係耶穌好耐之前行過嘅石地板啊。而猶太會堂佢最寶貴嘅就發掘到呢一個刻有華麗花瓣嘅石雕，佢係用嚟放經卷嘅。佢用咗立體雕刻嘅手工，刻出咗耶路撒冷聖殿美麗嘅金燈台。抹大拉瑪利亞跟住耶穌到釘十字架嘅地方。第2日清早，佢係第一個喺墳墓旁邊見到復活咗嘅耶穌。約翰福音20章記載，瑪利亞站在墳墓外面哭的時候，低頭往墳墓裏看，就見2個天使穿着白衣，在安放耶穌身體的地方坐着，一個在頭，一個在腳。天使對他說：婦人，你為什麼哭？他說：因為有人把我主拿了去，我不知道放在哪裏。說了這話，就轉過身來，看見耶穌站在那裏，卻不知道是耶穌。耶穌問他說：婦人，為什麼哭？你找誰呢？瑪利亞以為是看園的，就對他說：先生，若是你把他移了去，請告訴我，你把他放在哪裏，我便去取他。耶穌說：瑪利亞。瑪利亞就轉過來，用希伯來話對他說：拉波尼。耶穌說：不要摸我，因我還沒有升上去見我的父。你往我弟兄那裏去，告訴他們說：我要升上去見我的父，也是你們的父；見我的神，也是你們的神。抹大拉呢個嘅地方，讓我哋想起咗瑪利亞嘅心，佢冇放棄愛佢所愛嘅人，只係投入無盡嘅愛。當所有人離開時，瑪利亞仍然喺墳墓旁邊喊，思念耶穌。耶穌從墳墓到天堂嘅過程嘅裏邊，肯定瑪利亞對佢嘅愛。瑪利亞時常懷念耶穌，特別係耶穌以溫柔嘅聲音叫佢瑪利亞，呢一個嘅聲音喚醒咗佢嘅心，令佢想起第一次喺猶太會堂聽到被耶穌祝福嘅熟悉聲音，亦都想起耶穌從7種不潔嘅靈中潔淨咗佢。耶穌話佢嘅羊會聽到佢嘅聲音。今日讓呢一個嘅地方親自對你內心說話。多謝你嘅收睇。如果你想睇呢個視頻嘅完整版，或者想了解更多嘅信息，你可以點擊以下嘅網址。